我見到佢哋嗰啲動作好凌厲㗎，咁食完之後仲要減慢咧。其實都幾攰。我而家攞住幾分鐘我都覺得攰啊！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今日咧，我哋嚟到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地方。冇錯啦，係咩地方啊？究竟呢個咧就係一個舞獅同舞麒麟嘅一個團體嚟喎，呢度。冇錯啦。咁我覺得呢樣嘢真係非常之有趣嘅，因為呢個真係好傳統嘅中華文化。冇錯，同埋大家應該都好常會聽到呢個舞獅啦，但係舞麒麟其實真係好少見嘅。冇錯，聽講呢個團體係差唔多係新加坡唯一嘅一間冇呢個正宗客家強嘅團體嚟㗎。係啊，而且佢拜獅嘅情況都非常之艱苦㗎，好似。冇錯。係啦，咁我哋一陣咧，我哋就會俾大家睇下究竟舞麒麟同舞獅有啲咩分別啦，同埋究竟舞獅同舞麒麟背後嘅文化係咩咧？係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啦。好啦，咁我哋而家身處嘅咧就係呢個舞麒麟團體嘅門口。係啦，係啦。咁你見到佢個招牌係非常之大嘅，好靚喎個招牌，佢叫陰福宮。係啦，呢個招牌我覺得好有傳統嘅特色啊。咁其實雖然你見到個門口咧，好似好細咁，係咪？但其實裏邊咧有一個我覺得係幾大嘅一個廟嘅，係神廟嘅。係啊，咁其實裏面都擺咗好多唔同嘅神仙嘅。咁一陣咧都可能可以揾下師傅問一問究竟係點樣嘅？咩嚟嘅？係啦，同埋我先見到啦，都真係好多神仙。我自己入去嗰時都嚇咗跳，我係咪真係入咗間廟添？好啦，咁依家我就帶大家入去睇下究竟入邊有幾多嘅神仙先啦。係啦，好啦，我哋而家就身處喺呢個私人廟裏邊。係啦，咁呢係私人廟咧？咁私人廟咧，其實就係一啲私人團體裏邊會參拜嘅一啲廟咯。係啦，係啦，通常咧就唔係俾外人參拜嘅，係啦，咁可能朋友啊等等嘅人咧就可以參拜嘅。咁你見到其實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神像喺度嘅。係啦，真係呢邊有一個好高嘅神像，呢個係咩嚟嘅咧？係啦，大家見到呢度有個好高嘅神像啦，咁中間都有個窿喎。係啦，係啦，咁其實咧佢係攞嚟舞嘅可以。係啦，佢個名咧你見到佢個腰嗰度有寫嘅，叫大哥爺。咁佢仲有另一個名就叫大爺伯啦。係啦，見到佢真係非常之高。啱問個師傅咧，佢差唔多有16尺咁高㗎。冇錯啊。咁佢咧其實咧台灣比較多嘅舞得。係啦。咁只要嗰個人咧行入去咧，咁就好似木偶咁樣，隻手左右咁喐，係啦，跟住隻腳就咁樣行啦。但係其實個窿咧係非常之細嘅，係啦，其實都好難舞，舞起上嚟真係好難嘅，係啦。咁你見到左手面咧，佢通常都係一齊嘅，係啦，係啦。咁咧呢個咧就叫咩咧？呢個就叫二哥爺啦，係啦，二哥爺啦，係啦。二哥爺咧，其實你見到佢個身長係比較唔一樣嘅，佢係比較矮小嘅，啱先嗰個咧比較高啲嘅。好啦，咁我哋去翻呢個主要嘅私人廟啦，係啦，咁你見到咧啲神像真係非常之多，非常之多啊！我諗都超過40個係嘛？我諗都有50個以上。係咯，50個以上係啦。咁位於中間呢個咧，大家睇喺上面咧就會見到佢係咧係城隍尊神，係啦，係啦，即係大家講嘅城隍爺啦。係啦，城隍爺佢就喺中間嗰位啦。咁右邊嗰啲係咩神咧？係啦，喺我哋右手邊呢邊咧，師傅就話啲叫天神嘅，即係屬於天上面嘅神啦。咁左邊呢邊咧，就係叫陰神啦，係啦。咁陰神啊，即係地獄嘅神喎，係嘛？係啦，應該就係嘅。咁中間嘅城隍爺咧，就係掌管人間嘅神。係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右邊係天啦，中間係人，左邊就地啦。咁你見到其實成個廟咧，真係好高好大嘅。其實我一入到嚟嘅時候，我都覺得非常之震撼同壯觀嘅。我都嚇親入去，因為真係好高。你睇下，啱先隔離咧，大哥爺咧都16尺啦，係啦。咁呢個廟咧仲高過佢嘅，咁所以呢個真係非常非常之大。咁除咗呢個私人廟之外咧，呢度仲有啲比較得意嘅嘢嘅喎，係啦，例如係左手面就係麒麟嘅頭啦，係啦，咁比較少見嘅麒麟，你見到都係好多顏色嘅麒麟嘅頭都係。再左少少咧，呢度犀利啦，你會見到好多牌匾啦，咁牌匾咧其實咧都係佢哋獲得嘅獎項嚟嘅。你見到第3個就係世界麒麟王啊！喺2017年嘅，真係好犀利，好犀利啊！好大塊呢塊嘢。而右手面咧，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獅頭喺度啦。咁獅頭有唔同顏色嘅喎，唔同顏色有啲咩意思咧？咁我陣間問下師傅先。係，問下師傅先得啦呢個。好啦，我哋依家見到咧有2個唔同嘅頭喺度嘅。係啦。咁你嗰邊嗰個咧係咩頭嚟嘅咧？我呢邊呢個咧其實就係好簡單啦，大家見到係獅頭啦。係啦。咁呢個獅頭咧其實係象徵住關羽。你見到佢有黑色同綠色。咁我呢邊呢個咧就係強頭啦。咁大家其實相比之下咧，見到其實係細好多。係啊，同埋呢個獅頭你見到啲毛都比較多啊。同入邊結構都有啲唔同喎，聽講。係啊，咁我哋拎嚟睇下先。好，咁我想睇下獅頭先，因為獅頭都幾重。我哋睇下獅頭嘅裏邊先。獅頭嘅裏邊咧，
你會見到其實結構都非常之複雜啊。嗯，呢度有個墊啦，咁就可以護下你個頭啊，冇咁攰啊。呢度係啦，咁咧戴起佢嘅時候咧，你就個頭靠喺度咧，咁就舒服啲啦，係啦。然後你見到呢個係咩嚟嘅咧？大家估唔到呢個係咩嚟嘅？呢個係其實係眨眼，係啦。咁一陣如果我戴住佢嘅時候咧，就會見到佢點樣眨眼㗎啦。係啦，咁跟住仲有個口啦，咁大家其實都見到佢個口會喐啦，係咪？即係譬如擔下嘢啊咁樣嘅嘢。嗯，好啦，咁我依家試下。好，交俾你。戴佢上身咧。好啦，就係咁啦。你可以試下呢個眨眼先。係啦，眨眼係咁樣啦。咁開口啦。單口，單口就係咁。其實如果一直做呢個動作都幾攰嘅喎。係啊，同埋見到佢哋嗰啲動作好凌厲㗎，咁然之後佢要眨眼咧，其實都幾攰。我而家攞住幾分鐘我都覺得攰啊！我落開除翻先啦。係啦，咁比較特別嘅，亦都比較少見嘅就係呢個麒麟頭麒麟頭啦。咁麒麟頭究竟裏邊點樣嘅咧？其實你見到麒麟頭咧，啲顏色真係好適合品質，同埋呢個麒麟頭咧，聽講咧都係好少師傅識整。係啊，所以呢個頭啊係非常之直同埋前嘅。主要就話其實好少人真係食眨眼嘅，咁呢只都係可能其中嘅幾十隻啦。可以眨眼嘅麒麟咯。係。咁啊，戴夫試下先。我不如打個結構睇下先。好，打開結構。好啦，裡面嘅結構咧，其實咧，你會見到都幾大分別嘅同個獅子。咁一嚟大小嘅分別啦。咁其實裏邊咧都係用一啲木啊、竹啊咁樣嘅結構嘅。咁但係麒麟嘅分別咧就係佢包實咗，咁你就睇唔到佢嗰啲結構啦。係啦，咁呢度咧，阿師傅咧都裝咗一塊保護嘅海綿喺度啦。咁點解會裝呢塊海綿咧？其實咧係為咗保護咗麒麟後邊咧，就唔好俾個頭整爛嘅啫。係啦，係啦，因為大家見到其實個麒麟咧裏邊都比較細啊。係啦。咁舞起上嚟咧，可能容易撞到後邊。咁佢哋成日出現嘅事故咧，就係撞爆咗後邊。咁撞埋後邊嘅話咧，又要買個麒麟啦。係啦。咁麒麟都相當之貴。所以做翻啲必要嘅保護措施都係必須嘅。咁你見到佢有眨眼功能啦，咁啊試下眨眼先。係咪啊？佢眨眼。咁其實舞麒麟咧其實難過舞獅喎，因為咧舞麒麟就好睇嗰個舞嗰個人啊，嗰個功夫啊，點樣展現佢嘅 expression 啦，喺呢個麒麟嘅面上面啦。咁舞獅其實啱都見到啦，結構其實係複雜啲嘅，而且佢喐隻眼啊或者嘴都係易啲嘅，但係佢咧其實係難啲嘅喎。係啦，大家冇睇到咁易咁細個又好易舞，其實就唔係嘅。其實就咁睇嗰個樣係討喜啲嘅，我覺得比較有喜慶啲嘅感覺。我覺得今次呢個舞獅啊，同埋呢個舞麒麟嘅體驗咧，真係非常非常之正。我覺得第一次新加坡有咁嘅體驗，唔係新加坡位，成個人生第一次係可以。我多謝師傅請我嚟睇嗰次啊！
好啦，咁啱睇完呢個舞劇嘅表演之後咧，大家應該覺得好正係咪？我都係第一次喺香港以外地方睇呢個舞麒麟嘅。咁先見到啦，其實舞麒麟都有好多道具㗎啦，譬如呢個啦，呢個叫做查查係啦。睇緊呢個查查係非常之大個，同埋都幾重下講真，即係要 keep 住係咁拍咧，都真係唔簡單嘅。拍足5分鐘手都應該好攰。係啊，所以下邊真係好辛苦啊！係啦佢哋。咁下面見到一個細版嘅查查喎。咁大家估唔估到呢個有咩用嘅咧？如果知道可以 comment 同我哋講啊。咁呢個咧其實係舞獅用嘅，係啦。咁呢個細啲啦，呢個係30公分嘅。咁啱先好就45公分嘅。咁啱講過啦，呢個係舞獅用噶嘛。咁啱睇翻呢個麒麟用嘅咧，其實係真係大非常之多嘅喎。係啊，所以舞麒麟如果要揸呢個都真係幾辛苦啊！講真，係啊，冇少臂力都唔係好得啊。咁另外仲有呢邊嘅，仲有呢個叫高邊鑼啦，因為呢個邊咧真係好高嘅。同我啱先見到佢敲落去嗰陣時咧，真係好大聲呢個，超級大聲。我諗呢個鑼同埋呢個麒麟鼓啊，都係掌握住呢個舞麒麟節奏嘅一個主要嘅元素之一啦。咁呢個鼓啦，大家都見到細啲噶嘛，唔知大家有冇留意舞獅嗰啲鼓咧，其實係大啲嘅喎。咁舞麒麟呢個鼓咧就係真係細啲嘅，同埋但係咧佢嗰個查查就會大啲嘅。係啦，咁大家依家睇完之後就應該知道有咩分別啦，然後都知道點樣分係麒麟啦定係舞獅嘅。係啦。咁依家就有請麒麟咧，就示範一下一啲基本嘅舞麒麟功架俾我哋睇啦。咁首先就係一個4平馬先。係啦，跟住咧就會係一個吊馬嘅。咁點解吊馬隻腳會係趌起嘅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麒麟咧佢唔係有爪嘅，佢其實係好似馬蹄咁樣有蹄嘅。咁所以咧佢行起上嚟咧就唔好似舞獅咁樣啦，即係有啲爪咁樣行嚟行去，可以平地咁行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哋行嘅時候咧就會好似吊起咁樣行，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再嚟嘅咧就係公字啦，公字馬係啦，公字馬啦，你會見到呢個都係好辛苦嘅，每個動作都真係好有氣勢。係啊，呢個再嚟咧就係一個4平馬啦。係咁呢3個咧就係一啲普通同埋好基本嘅一啲舞麒麟嘅姿勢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嘅，咁太複雜嗰啲就我哋唔好講先啦。
跟住我哋見到咧就係舞獅嘅鼓，係啦，咁叫咩鼓？龍舟鼓啊，龍舟鼓，係啦咩叫龍舟鼓？因為大家唔知道喺端午節嘅時候睇龍舟比賽咧，都可以用呢隻鼓，係咪先？好大，真係好大個呢個咧！如果跑一跑咧，我見到龍咧，好正啲聲，係啦，應該千里傳有嘛，真係係啦。同埋呢個對比翻啱先嗰個強嗰個鼓啦，真係大好多其實，係啊，個聲都勁好多。咁你隔離嗰個咩嚟嘅？呢個咧就同啱先嗰一樣嘅，但係呢個個 size 大啲嘅，係啊，嗰個叫高邊鑼。高邊鑼，係啦。咁佢聲係點樣咧？震撼人心㗎啦！呢個高邊鑼。係啦，咁其實你見到舞獅嗰啲嘢都好似大嚿啲啊除咗啱先個茶板、細版之外，係啦。咁呢度就係當中嘅分別咯。冇錯，同埋獅頭大啲㗎喎。啱講咗係啦。同埋獅子喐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哋嘅動作咧係跳走活潑嘅，係啦。咁麒麟咧雖然都好活潑，但係佢哋都唔會有嗰啲好多嘅跳波啊，係咯，企喺個膊頭度啊，嗰啲動作嘅。係啦。咁呢度就係當中嘅分別咯。咁希望大家都可以了解到更多關於麒麟同埋舞獅嘅分別同埋啲小知識啦。